喺冰島連張凳都可以當做景點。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今日咧係冰島環島遊嘅第4日，一大朝早啊就起程出發，向東部展開呢個公路之旅。喺 Google Map 突然間見到呢個名為 Red Chair 嘅景點，出於好奇咧，我哋就去咗睇啦。What？ 究竟係邊個擺咗紅色凳喺度當景點噶？今日主打呢一個咧，想停就停，想睇就睇嘅玩法。排完張紅色凳咧，我哋就繼續向東部進發啦。經過咗呢個拉克雅未克嘅觀景台睇一睇，呢一個並唔係一個熱門嘅景點嚟嘅，但係望住一片咁靚嘅景色，中意留喺度幾耐就幾耐，係真正咁令我內心得到一絲嘅平靜，亦都係我點解咁中意冰島嘅原因之一。好啦，講完經，我哋繼續起程啦。我又好 random 咧咁揾咗呢一個咧名為尼庫爾希爾斯嘅瀑布啊。停車之後咧，大概要行5分鐘上去嘅。佢嘅規模咧當然比其他出名嘅瀑布咧細好多，但係咧佢都有好多層，同埋睇得出嗰啲水咧好藍好清澈。因為東部呢一邊咧成條公路咧都係沿住海岸線，所以有啲地方咧係會形成到天空之鏡嘅咁樣嘅景色，巨靚啊！最後啊，我哋再行山行多半個鐘，睇埋呢一個咧叫做玄武岩瀑布嘅景點，差唔多嚟到東部最大嘅城鎮阿伊爾斯塔濟，然後揾咗間 pizza 店食晚飯，嗌咗一個辣肉腸同埋一個 Nutella 嘅 pizza。啲 pizza 新鮮出爐啊，脆卜卜嘅。個 Nutella pizza 更加唔使講啦，邪惡到不得了，係有啲高質嘅。去咗冰島好出名嘅豬仔 Bonus 超市，休憩時候咧為我哋嘅 road trip 採購，買咗非常之多嘅零食啊！我哋今日入住嘅咧係一間湖邊嘅酒店，成間房嘅格調咧係好木係嘅。最大嘅賣點咧當然就係佢個湖景啦。好啦，第4日就係咁多啦，我哋第5日再見。